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就算更新幾本都係愛啊，睇下先啦，因為最近真係冇素材啦，得閒錄到再俾你哋睇啦。我哋而家係冇七對嘅牌型啊，所以有得碰就肯定要碰噶啦。發財我就選擇咗拖碰佢，哇！即刻有隻6萬，幾好啊！而家叫緊糊噶啦，當然啦，碰出發財最好嘅，睇下可唔可以逼到大小3啊嘛。OK， 碰咗，咁而家係叫5筒嘅，摸5筒附近嘅都可以開啊，只不過就係只可以雙翻咯。咁如果摸5筒9索嘅話，就係對對糊。唔好理佢，雙翻開咗佢先。真係發瘟喎，中一隻馬，每人10粒。呢個起手都算靚㗎啦。如果上咗隻牌就可以叫糊，但係我選擇唔上啊。打隻白板出去可以叫糊，不過就雞糊，即叫嚟都冇咩意義嘅，所以就兜下圈先啦。摸返隻眼返嚟，咁啊叫糊啦。兩隻鬼可以開平糊。每人18粒。起手有2隻鬼，對對糊得唔得呢？呢份牌隻2索我唔想上啊，因為睇下可唔可以做對對糊啊嘛。拖碰咗隻牌，而家叫糊，不過係雞糊。如果有人打6、7萬嘅話，我都會碰埋佢，做對對糊。唉，呢度自摸咗雞，冇用啊，咁咪又兜圈啦。好嘢，而家摸多咗隻鬼，對對糊叫糊啦。再碰多一對我就單吊鬼啦。2筒正常嚟講冇人要㗎，點解仲未有人出嘅？
哇！上家鏈住隻二筒喎，佢都真係仲求一四筒，唔好理佢，我已經單調鬼啦。我就話點解你上三筒？上三筒咪飛一四筒咯，因為後悔咁，原來四筒係位，打三筒，唔打二筒。每人45粒，走啦！記得點讚啊，拜拜。